灣區嘅科技業喺疫情期間，因為要配合遙距工作嘅模式，請咗大量人手，但係近年呢個情況已經唔見。多間高科技公司多次裁員，單喺過去2年，灣區嘅高科技公司就削減咗超過8萬個同高科技相關嘅職位。專家分析，科技公司正調整招聘策略，未來將會以發展 AI 人工智能為主。黃永文報導。灣區科技業喺疫情嘅時候，特別喺2020年下半年至到2022年初，因應突然轉變嘅工作模式，聘請大量人手。但根據經濟學家喺 The Mercury News 報導分析，科技公司當時嘅舉動並冇顧及可持續性，因此去到而家，經濟出現種種唔明朗嘅因素，導致科技業嘅前景唔穩定。大部分公司都調整招聘策略，專注喺更加有效益嘅營運。有專家認為，業界對高科技專才嘅需求仍然旺盛，但會將注意力轉移至聘請人工智能、高速運算以及點樣喺營運嘅過程利用人工智能等方面。2020至2022年之間，灣區科技業共增加咗74,700個職位，但係2023至到2024年間就裁減咗總共80200個職位，裁減嘅人手超越咗疫情時聘請嘅人數。早於2022年底，Facebook 嘅母公司 Meta 非常罕見地錄得盈利下滑嘅情況。Meta 於同年迅速作出回應，精簡社交媒體嘅營運，喺全球裁減咗11000人，灣區佔其中嘅2500人。裁員嘅浪潮隨即席捲其他科技公司，例如 Google 喺2023年1月喺灣區裁減咗1600個職位。到咗2024年底，灣區科技業錄得約88萬個職位，比起疫情之前2019更少咗約5000個職位，其中對三藩市都會區嘅影響最大。過去2年，科技職位比之前減少近4萬個職位，跌幅超過1成。喺灣區，除咗房屋問題之外，仲受唔穩定嘅國家政策影響，特別係關稅，話會影響科技零件嘅進口。26台記者黃永文報導。